知大家有冇試過星期日去到教會好感動，但係當去到夜晚嘅時候，你就開始憂慮，第二日一早又要再返工。返工嘅時候，可能你完全覺得已經唔能夠再成為一個基督徒，或者可能你曾經懷疑過返工係咪純粹為咗錢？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喺職場上面實踐信仰？實踐信仰係唔係淨係喺職場裏邊傳福音咁簡單？或者可能你會覺得工作好辛苦，好似冇乜意義，好想快啲揾夠錢，然之後做你想做嘅事呢？如果係嘅話，可能今日呢一本書《工作魅力》就能夠成為你其中一個出路。福音唔單止影響我哋星期日、星期六嘅信仰生活，甚至乎可能能夠徹底改變我哋嘅工作。大家好，我係 Shipman。呢個頻道主要係同大家分享基督教書籍嘅內容，透過簡單嘅方式，我哋去明白書入邊嘅內容，幫助我哋將信仰融入人生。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啊！前兩次呢，我哋曾經睇過工作係上帝嘅心意同埋恩賜，之後呢，我哋又睇過點解喺工作裏邊經歷咁多痛苦，係因為人嘅罪同埋對工作嘅扭曲嘅價值觀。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可以睇翻前兩集嘅內容。去到今集呢，我哋會睇埋最後一部分，就係福音點樣嚟到去改變我哋睇工作嘅價值觀。我喺裏邊呢有3點我哋可以值得留意。首先呢，係工作唔再定義我哋價值，而係回應神嘅呼召。我哋傳統嘅世界覺得我哋嘅工作定義咗我哋嘅價值，我哋嘅薪金代表咗我哋能夠俾呢個社會有幾多價值。當我哋失業、當我哋失敗嘅時候，我哋就一無所有。但係喺福音裏邊呢，俾我哋一個新嘅價值觀，就係我哋已經喺基督裏邊去被接納。工作唔再係為咗證明我哋嘅價值。當我哋去工作嘅時候，我哋係回應緊上帝嘅呼召。現代嘅社會，可能我哋覺得事業嘅成功等於個人嘅價值，所以其實我哋都好明白喺平時我哋人與人之間去相處嘅時候，我哋就會唔經唔覺，我哋去講到我哋喺工作裏面嘅成功，我哋亦都睇其他人佢喺一個乜嘢嘅職位、乜嘢嘅收入裏面去定義嗰個人嘅價值。呢一個嘅價值觀呢，令到我哋不斷喺職場裏邊嚟到去奮鬥甚至出現焦慮過勞。但係咧，當我哋一班基督徒我哋知道我哋有神嘅身份嘅時候，我哋就唔再用呢一樣嘢去定義我哋價值。無論我哋喺邊個工作崗位都好，我哋嘅價值都係上帝佢用重價買我哋翻嚟。聖經話唯有我哋喺罪人嘅時候，神就為我哋死，神嘅愛就在此向我哋顯明。我哋能夠經歷上帝嘅愛，經歷上帝睇我哋係有價值。我哋唔係喺工作裏邊去證明自己嘅價值。好似一啲嘅基督徒老闆咁，我哋當有呢個觀念嘅時候，其實我哋就有一個新嘅方式嚟到去睇其他人。我哋可以公平去對唔同崗位嘅員工，我哋可以去睇佢哋都係上帝係用重價去買贖翻嚟。我哋可以對每一個員工都係有同樣嘅公平嘅對待嘅方法。我哋唔係為咗賺最多嘅錢去剝削其他人。同樣，我哋一個基督徒嘅員工嘅時候，我哋睇其他人呢，我哋都係可以喺一個有價值、一個平等嘅地位嚟到去對待其他人。呢個工作唔再係定義我哋價值，而係我哋回應上帝嘅呼召。第二點呢，就係工作就唔再係單純為咗去揾錢，而係參與喺神嘅計劃裏邊。喺傳統嘅世界觀裏邊，我哋覺得工作就係為咗揾錢去幫我哋去達成目標，最後去退休去享受人生。慢慢咧變咗，我哋工作同我哋嘅成果咧嚟到去割裂。好似上一次所講，我哋淨係為錢嘅時候，我哋經歷唔到嗰種耕耘帶嚟嘅成功感同埋滿足感。但係福音佢重新再嚟到定義我哋嘅工作。工作係神喺世界裏邊其中一個計劃，我哋可以透過我哋嘅專業、我哋誠信、我哋嘅愛心去祝福其他人。馬丁路德咧都曾經講過，每一個行業都可以嚟到服侍神。例如農夫佢去提供糧食，設計師佢可以去創造美好嘅事物。每一個崗位都可以喺呢個世界上邊嚟到提供價值。換句話講，工作就唔再係純粹去揾錢咁簡單，而
而係為呢個社會能夠去帶嚟價值。呢個咧唔單止係我哋基督教嘅主張，甚至乎坊間一啲教人去達至成功嘅方式，佢都會提醒人，首先你要諗下你能夠為呢個地上邊去提供乜嘢嘅價值。而翻我哋基督教嘅主張裏邊，我哋唔單止去尋找我哋可以提供咩嘅價值，甚至乎我哋係去揾上帝設計我哋呢一個人嘅時候，佢對我哋嘅心意係啲乜嘢？佢俾我哋有啲乜嘢恩賜去為呢一個世界去提供價值。當我哋有呢一個觀念嘅時候，我哋就知道基督徒我哋唔會睇低任何嘅工作，因為神其實佢自己都係以木匠同埋園丁嘅身份嚟到呢個地上邊去展現佢嘅工作。雖然咧好似淨係改變咗我哋嘅觀念，好似我哋仍然要面對痛苦啊！但其實當我哋改變呢個觀念嘅時候呢，會令到我哋喺工作裏邊呢，我哋有唔一樣嘅眼光去睇我哋工作。例如一個餐廳老闆，如果佢只係為咗揾錢嘅話，佢就會計較成本，佢會喺唔同嘅地方不斷嚟到去透過壓榨、透過壓縮嚟到去減低佢嘅成本。但係如果佢睇到嘅係自己都係喺呢個地上邊祝福人嘅時候，佢就唔單止淨係計較成本同埋金錢，佢會去關心食物嘅品質，去關心員工嘅福祉，關心人能唔能夠被佢嚟到去祝福。所以換句話講呢，當我哋眼光唔同嘅時候，我哋睇嘅嘢呢都可以再闊啲。同時呢，當我哋唔係淨係睇錢嘅時候呢，我哋都能夠去經歷緊我哋喺呢個地上面耕耘，為我哋帶嚟嘅成功感。最後呢，工作唔再係重擔，而係靠着神嘅力量嚟到去服侍世界。喺傳統嘅世界觀裏邊，我哋會覺得工作好辛苦，冇乜意義。我哋最理想嘅係唔使返工，但係福音改變咗我哋。工作固然有挑戰，但係知道上帝會賜我哋力量，並且讓我哋喺職場上邊都可以榮耀上帝。我哋基督徒喺職場裏邊，可能我哋做嘅工作都一樣，但係我哋嘅態度可以好唔一樣。聖經曾經講過，哥羅西書3章23節話，無論做什麼都要為主而做。所以我哋喺工作裏邊，我哋都可以為上帝嚟到去工作。我哋可能會面對壓力，面對失敗，但係套用翻托爾斯泰嘅故事，我哋知道上帝喺未來末後嘅日子，佢會為我哋成就一個美好嘅圖畫。我哋就向住呢一個美好嘅圖畫嚟到去工作。我哋帶住呢個盼望喺地上邊，我哋有時做嘅事情可能要好耐好耐，我哋先至能夠見到成果，甚至乎我哋未必見到成果。但係知道上帝喺終極永恆裏邊，佢會成就一切嘅時候，我哋就知道我哋喺呢一刻，我哋做最微小嘅事情，我哋都變得有意義。我哋喺工作裏邊，我哋去服侍其他人，呢一個其實同時我哋係服侍緊上帝，愛緊上帝。我呢好深刻記得過去喺讀書嘅時候，其中一個片段啊。我喺讀書裏邊呢，咁啊啱啱入到去學校啦，嚟到認識咗一啲嘅職工。咁其實職工呢，喺嗰個學校呢，可以有嘅人工其實唔係好高嘅咋，都係低過出邊唔少嘅人工。咁我有機會同到一個做清潔嘅即係姊妹嚟到去傾偈，我同佢講你喺度做嘢你有咩覺得開心㗎咁樣？咁佢分享喎，佢話咧喺呢一度做嘢咧，佢覺得自己最開心嘅係能夠可以服侍一啲入到嚟讀書嘅同學仔，去幫佢哋去打掃得呢個地方乾乾淨淨，讓佢哋咧可以喺一個好美好嘅環境裏邊嚟到去學習。佢話咧呢一個嘅工作咧為佢嚟到去帶嚟滿足感，而呢一份滿足感讓佢可以持續繼續喺呢個地方嚟到去工作，直到佢去到退休嘅時候。去到今日咧，佢已經退休，但係咧，我哋大家都記得佢曾經喺呢一間學校裏邊去服侍過，佢讓我哋咧可以有一個好美好嘅環境。所以其實工作喺唔同嘅地方裏邊，喺唔同環境、唔同嘅崗位，其實我哋都可以揾到上帝用得着我哋嘅地方。唔單止 Tim Keller 係咁講，其實好多喺職場裏邊有探討神學嘅神學家，佢哋都有呢一種主張。工作其實係上帝設計嘅一部分，
佢讓我哋可以喺裏邊嚟到去發揮恩賜。當我哋喺裏邊發揮我哋所長，我哋去服侍其他人嘅時候，我哋就能夠經歷嗰種嘅滿足同埋喜樂。所以去到最後，我哋睇完呢本書之後，可能呢，我哋仍然要翻去我哋原先嘅工作崗位裏邊。作者呢，佢唔係幫我哋去揾一個新嘅工作，或者令到我哋唔使工作。反而咧，Tim Keller佢係讓我哋咧用一個全新嘅眼光去睇我哋工作嘅時候咧，我哋喺工作裏邊，我哋有唔同嘅態度，有唔同嘅心境嘅時候咧，能夠為我哋帶嚟唔一樣嘅表現，同埋帶嚟唔一樣嘅效果。所以咧，呢一本書非常值得我哋嚟到去睇。盼望咧，我哋都能夠喺呢本書裏邊咧嚟到去得着一啲工作全新嘅價值觀，以至我哋咧可以喺工作裏邊，我哋都用我哋嘅信仰嚟到睇我哋工作，我哋可以經歷一個全新嘅工作環境。多謝大家收聽，如果你覺得內容都對你有啟發嘅話，歡迎你 like 同埋 subscribe 支持我哋頻道啊！願上帝祝福你嘅生活同埋工作。